自從屋企嚟咗個新成員之後，媽媽日日都好忙啊。不如我哋一齊分擔一下做家務嘅責任，等爸爸同媽媽輕鬆啲啦。廚房仲有好多碗碟未洗啊，不如我哋洗碗先啦。筷子、刀、匙羹、叉、玻璃杯、茶杯、碟、碗、洗乾淨晒啦，你可唔可以將呢啲餐具放入正確嘅地方呢？搞掂晒啦！咦，係咩聲呢？原來啲衫洗好啦，不如我哋幫手將啲乾淨嘅衫摺好，放返入衣櫃啦。恤衫、T 恤、外套、運動褲、內褲、吊帶褲、連身衣、長裙、你可唔可以將呢啲衣物放入正確嘅地方呢？搞掂晒啦！要保持屋企整潔，原來有好多家務要做㗎。
小朋友，你仲諗唔諗到喺屋企入邊可以點幫爸爸媽媽呢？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